好，跟住咧就第二條呢條我覺得咧，無論係做啊，即係學生嘅理解上面咧，同埋即係教學上面都幾有難度咁樣嚟試下解呢條啦。OK，咁呢個係一個實驗嚟嘅，做緊啲咩？首先我哋知道有個 metal M 啦，原來咧佢就可以 form 到一個 insoluble 嘅 metal chloride 嘅，就正如我哋平時上堂學嗰啲 AgSL solid 啊、PbCl2 solid 都係唔溶於水嘅。咁今次呢個 metal chloride 咧，我就想揾佢嘅 empirical formula 約簡式出嚟。簡單嚟講就係究竟佢係 MCl、MCl2、MCl3、M2Cl3 如此類推，我就想揾呢個資料出嚟。咁既然要揾呢個資料嘅話，首先我就揾到呢個 metal chloride 要整佢出嚟啦。咁所以要揾呢個 metal chloride 出嚟嘅話咧，我就首先有 metal ion 嘅部分以及 chloride ion 嘅部分嘅。首先我哋先嚟望下 chloride ion 嘅部分喺邊度咧？就係50 cm³ 0.36 m HCl 就預備咗咧 HCl 出嚟。所以 HCl 大家就會知道呢一 part 咧，主要咧就係負責咧提供呢個 Cl- 去俾你嘅。OK， 咁值得留意嘅咧就係佢一定係50 cm³，佢一定係0.36 m， 佢唔會多唔會少，一個定量 fix 咗個份量嚟嘅。所以大家可以想象啦。有一杯定咗量嘅 Cl- 㗎啦 ，OK， 佢係唔會轉變嘅，入邊有幾多就有幾多嘅 Cl-，OK fix 咗㗎啦。咁然後另外一 part 就係 metal ion 啦。咁今次呢個 metal ion 咧就係由呢個0.5 m 嘅 metal nitrate 去出發嘅。佢就會提供咧呢個 metal chloride 入邊你所需嘅 metal 嘅 M+ 嘅 ion， 因為我唔知佢1正、2正、3正，我係叫佢 N 正啦。OK， 所以咧，大家可以想象上面空降呢個 Mn 正落嚟嘅時候咧，你就會開始出 precipitate 嘅啦。基本上出 precipitate 嘅情況咧，會有3種可能性嘅。第一種可能性就係，你加一滴 Mn+ 落去啊，OK， 我可以出到1粒 precipitate 咯。喂，但係入邊仲有好多 Cl- 喎，你都未用晒 OK， 所以就第一個情況咧，就係你加一滴落去，咁未出晒所有 chloride 變晒變晒呢個嘅precipitate 喎，即係未出晒 MClN 嘅 solid 喎。OK， 第一個情況就係未用晒 OK。第二個情況就係，當你加 Mn 正嘅時候咧，咁啱好，哇！你激發晒佢嘅潛能嚇，所有嘅 Cl- 都咁啱好用晒，變成 MClN 啊，就啱啱好 completely react 啦。第三種情況最尾咧就係你再加 Mn 正嘅時候咧，喂，冇新嘅 precipitate 出嚟㗎啦。點解啊？因為所有嘅 Cl- 已經用晒啦，你再加多啲 Mn 正都好，都冇 Cl- 同你玩㗎啦，唔會再出到新嘅 precipitate 㗎啦。所以第三個情況咧就係過量 excess， 所有嘅 Cl- 用晒㗎啦。OK， 當大家知道呢3種可能性，包括 Cl- 未用晒啦，包括 Cl- 啱啱好用得晒，同埋包括 Cl- 完全用晒，冇任何新嘅 precipitate 出嚟之後咧，到底我要點樣去度呢嚿嘢嘅 empirical formula 咧？咁好簡單，就係收集晒最啱好 react 晒嘅嗰點啦。因為咁樣我先知道 Mn 正嘅 mole 數有幾多 ，Cl- 嘅 mole 數有幾多，度個 mole ratio 出嚟，我就可以計到佢嘅 formula， 係咪？咁我到底點樣先知道佢可以咁啱好 react 得晒嗰 point 咧？有啲同學好直覺90度 ，OK， 直覺就會諗㗎，咁好簡單啫，因為佢做呢個 reaction 嘅時候，佢會 precipitate 出嚟啊嘛，咁我只要佢會重咗㗎嘛，咁我揾個磅住成兜嘢咪得咯，咁咧而家我一直加啲嘢落去，咁佢個成個 solution 成個 reaction mixture 個 mass 會上升咯，上升，咁我揾個位佢唔再升咪得咯。呢個想法咧聽落好 ideal 好美好啊，但係實際上做唔到啊。點解咧？因為今次我哋想要嗰個重量，同學你一直腦海諗住嗰個重量咧，淨係呢一堆 precipitate 嘅重量嚟嘅咋，係咪？我哋唔係，你諗望下，如果我用個磅住成兜嘢咧，我哋唔知係度緊呢個 precipitate 嘅重量嘅喎，我哋仲度緊咩咧？你上面加落去嘅時候，個 AQ 即係 solution，AQ solution 係咪有水啊？你係咪度緊上面啲水嘅重量啊？你係咪度呢下邊嘅 Cl-AQ 都有水噶嘛？你係咪都度緊入邊其他嘢嘅重量啊？唔係淨係呢個 precipitate 嚟嘅喎。所以首先我想破滅大家嘅幻想先，你哋會諗做一次實驗咪得咯，然之後就淨係加 Mn+ 落去，咁咧就量度下個 MClN 咧點樣升，你做唔到呢件事啊，冇辦法做一次就做到啊。所以嘅實驗咧，我要斬件做幾次，點樣做幾次法咧？就係每一次做嘅時候，你都比上一次再加多啲 Mn+，再加多啲 Mn+，跟住睇下個 precipitate 多咗幾多。OK 咁你又話揾唔到 precipitate 嘅 mass 嘅，其實揾到啊。點樣揾咧？每一次做實驗我都要咁樣做嘅。form 咗某個份量嘅 precipitate 出嚟之後咧，我哋要 filter 佢，然之後洗咗佢，
dry 佢，去到最尾先 weigh 佢，呢個係基本上 exit basic 步驟都會識啦，係咪？每一次都咁樣做。而今次我哋呢個咁嘅所謂 CL minus 我哋唔可以一次過做啊嘛，所以我預備咗你做6次，我預備呢個定量嘅50 cm cube 0.35 m 嘅 HCl 嘅時候咧，係6杯咁多嘅 ，OK？ 所以下邊就有6杯嘅 CL minus 同一個份量嚟嘅。咁然後0.5 m 嘅呢個 metal nitrate 嘅 solution 咧就係 different volume 唔同嘅份量嚟嘅。咁啊，如呢個表所見啦，你會見到到底我加幾多嘅份量咧？你可以望到啊。咁啊，包括係加5 cm cube、10 cm cube、15 cm cube、20、25、30，如此類推。跟住佢就會反映到你所產生出嚟嗰個 metal 嘅 precipitate 嘅 mass 㗎啦。呢個就係個 gram 嚟嘅。OK， 咁你可以望下咧，成個實驗入邊咧，基本上就係咁嘅。OK， 嗱，今次咧我就 CL minus 寫晒度啦。咁啊，加5 cm cube、10 cm cube、15、20、25、30，五個咁樣去加。咁有啲圖問點解我唔可以加5 cm cube、6 cm cube、7 cm cube？都得嘅，你有排做咯。因為呢度你有30個 cm cube，如果你每一個 cm cube 去度一次，你咪做30次嘅實驗，超難嘅，係咪？超嘥時間。所以咧，我就5個 cm cube 做一次，10個 cm cube 做一次，15 cm cube 做一次，如此類推啦。咁你可以望下，一開始加5 cm cube 落去嘅時候，係的確有少少 precipitate 會 form 喎，係咪？跟住加10 cm cube 落去嘅時候，哇！再多啲喎，梗係啦，因為啱啱一開始都未用晒，而家你再加多啲 m plus 落去 ，m plus 落去咪可以再出多啲 precipitate 再重啲咯。跟住15 cm cube 又係嘅，又再重咗，因為佢多咗 precipitate。去到最尾20 cm cube 咧，喂都重咗嘅喎，係喎，好多 precipitate 啊，正，哈哈哈 ，OK。但你會發現咧，去到25咧，同埋30冇再新嘅 precipitate 產生咯喎。呢個就係我哋啱啱所講嘅情況。點解冇新嘢產生啊？因為所有嘅 CL minus 已經用晒啊嘛，係咪？所以我哋可以答 A part 第一條線，佢就問你啊，喂，究竟咧點解 for the last 3 points 咧喺個 graph 度佢冇再上升，佢係維持不變就 same 嘅咧？個原因好簡單，因為喺 the last 3 point 啊 ，for the last 3 points 喺個 graph 度啦，咁你會見到咧 all CL minus 嘅呢個 ion 咧 has been used up， 所有嘅 CL minus 都用晒啦，咁所以就不能夠再產生多啲 precipitate， 咁所以就唔可以再升個重量啦。OK， 好，咁嗱，而家我哋有手頭上有嘅資訊係咩咧？喺20 cm cube 呢一刻打後 ，OK， 由20 cm cube 打後啊，冇再新嘅 reaction 發生啦。咁係咪代表我哋可以確定20 cm cube 就係 end point？ 唔係 sorry， 唔係 end point，end game 啊完結 complete react 嗰個位咧又未到嘅。點解？因為唔係喎，咩5去10去15去20咪上升緊嘅，咁20咪最高嗰點咯。我哋有冇做過15至20中間嘅實驗？我哋有冇做16、17、18、19？冇。所以佢 completely react 嗰刻咧，未必係20嘅喎，佢可能喺19，可能喺18，可能17、16都唔出奇。所以點解今次你望下 part B 佢就話啦，喂，可唔可以 sketch 喺個 graph 度揾下究竟我要幾多呢個 m 嘅 nitrate 先可以 completely react 咧？所以你要拉線。咁基本上拉線咧就兩個方法嘅啫。第一個方法唔係即係兩條線嘅啫。第一條線呢一 part 咧就係斜線，第二條線呢 part 就係橫線。所以我拉個斜線先 ，OK。咁啊將有 react 嘅3點咧，即係有加嘢嘅3點咧連翻埋佢啦。咁啊，所以你大概咧，即係呢3點連嘅時候咧，應該會連到呢一個嘅，呢個就係嗰條斜線啦。OK，咁啊，另外咧橫線咯喎，咁啊橫線咧呢3點啦，咁啊就係呢3點啦。咁所以呢3點連埋嘅時候，你會揾到中間有個交叉點啊，可能大家唔係睇得好清楚，個交叉點喺呢一度嘅。咁我對翻落嚟嘅時候咧，呢一點就會望到，喂，原來喺呢一度發生嘅喎，即係20、19、18就係最高嗰點，成條線升到最高嘅點，而我哋實驗上面冇做到啊。但係透過拉線，我哋可以揾到原來呢點先係最高嘅點，其後咧已經係excess 㗎啦。咁所以我哋喺個圖度揾到啊，揾翻出嚟先嗱 sketch 有分嘅，咁然後佢就同你講啦，揾翻幾多 cm cube，而因為咧喺呢個實驗入邊咧，佢用嘅數值咧全部都係兩個小數位，兩個數字嘅啫，即係10啊、15啊、20，佢唔係10.0、10.00冇嘅，我係照跟翻。咁啊，今次係18 cm cube，OK？ 咁啊，跟住啦就乘上文，佢就叫你計一計到底有幾多 metal nitrate 用咗咧？咁啊，呢個相對上簡單，你揾到18 cm cube 啊嘛。咁佢本身個 molarity 上面俾咗你0.50啦，所以你可以拍機計一計嘅。呢個咧就係18除1000，咁啊乘0.5啦。呢個就係9乘10嘅負3 mol。OK，by the way， 嗱呢條問你 metal nitrate 啊，其實呢個亦都係等同於咧 metal ion 嘅 mol 嘅，就係因為一嚿 metal nitrate 有1個 mm plus， 你睇翻個 formula 嘅話，所以呢亦都係 mm plus 嘅 mol 嚟嘅。OK， 咁去到最尾啊，佢就問你咯，喂，可唔可以話埋俾我知 determine by calculation 呢條計數出嚟啊？到底咧個 empirical formula of m 係幾多咧？即係到底佢應該係
M 同 Cl 嘅比例幾多咧？咁然後去到最尾講下M 到底會係 silver 定係 lead 嚟嘅。咁我哋先計一計條數先啦，好冇？咁而家你會見到咧，我哋有 mole of 個 Mn 正嘅 iron 嘅。咁就係啱啱上面計咗9乘10嘅負3 mole， 呢個上面計咗 ，OK？ 咁然之後咧，我哋亦都揾到咧H 係定量噶嘛，咁Cl minus 係50 0.36，OK？ 咁mole of Cl minus 咧就係50除1000乘0.36，咁計啦。咁所以咧就會等於咗50除1000乘0.36，就係0.018 mole 啦。咁所以咧，今次我哋就要揾個 mole ratio 咯，一定要講 ratio 出嚟啊 ！mole ratio of Mn plus 比 Cl minus 係幾多？咁對翻啲數字落去啦，9乘10嘅負3比起0.018。咁唔識計 ratio 嘅同學揾一個細啲嘅數，兩個中間。9乘10嘅負3細啲，所以兩個相除呢個數值，咁就會揾到咧屈指一算啦，1比2啊。咁因為你揾到佢哋個 mole ratio 係1比2啦 ，OK？ 已經揾到嗰個嘅 the empirical formula 咧 ，empirical formula of chloride of M 咧 is M1Cl2 噶啦，1唔使寫啦。咁我哋最尾佢就問你，喂，咁M 係可以係 silver 定 lead 咧？咁而家你揾翻啦 ，OK？ 現實喎，因為咧喺 silver 同 lead 嚟講咧 ，OK？The chloride of silver is AgCl，while 咧 the chloride of 呢一個嘅 Pb is PbCl2。咁你諗下，佢要係一個乜乜 Cl2 嘛？咁邊個先係乜乜 Cl2 咧？咁M 咧 should be 佢應該要係 PbCl2 啦。咁所以佢會係 Pb 嚟嘅。搞掂，輕鬆收工。